用暴力解決問題，用暴力可以解決到嘅問題，就唔係問題。哇！成個米芝蓮咁樣嘅手，米芝蓮大怪，係真係米芝蓮喎。係咪真係米芝蓮？係啊，佢一節節㗎，我見到佢一節節㗎，但係因為佢隻手會喺度嘅，佢會唔會突然間又嚟拍死我哋㗎？呢個就係你發揮你才能。佢又亂食嘢啦，真係！咩叫衝擊啊？咩叫衝擊啊？唔到嘅，得啦。哎呀！又嚟啦！哇！又嚟啦！書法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哇！嚇！即係佢之後我哋要匿向後面，唔可以俾佢睇到啊！哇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喂！做咩事？做咩？哇！好核突啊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嚇！咁即係點啊？咦！好核突啊！佢呢個係陶瓷娃娃啲 friend 嚟㗎，最憎陶瓷娃娃啦！啊！好核突啊！眼球。